今日係2024年4月17日，我搭車上寶蓮寺起步，沿住彌勒山徑上山頂，然後落返去東涌。一落咗車，前面就係寶蓮寺嘅入口。而家係假期前夕啊，所以水靜河飛，唔係咁多人上嚟寶蓮寺。前面就係寶蓮寺啦，我又去上返炷香先。前面呢個門就係又係寶蓮寺啦，好細啊！一穿過門咧就係大雄寶殿啦。而家離開大雄寶殿，過去彌勒山徑。揾咗彌勒徑未啊？嚇？前面咪彌勒山徑咯。哦，可能喺呢度咪。係啊。彌勒山徑，我哋清楚望到吊車啦、港珠澳大橋啦。呢個觀景台望返去寶蓮寺啦。而家嚟咗彌勒山入郊遊徑，跟住上山啦。一路上咧條路都好明顯，但係都比較難行少少。而家上高啲，可以再望遠高啲呢個寶蓮寺啦。而家上到接近山頂啦，開始望返落嚟。好啦，上埋呢橛就到頂噶啦。喂，落山啦！哇，大霧到乜都睇唔到啊！係啊，有啲睇唔到啊！信佢啦，係咯。嗰度可能就埋去石嗰度影相嘅。啊，有地媽添喎！啊，呢個十字路口好打幾多條牌，所以唔會搞錯。一落山啦，係啦，慢慢啦落山。好啦，而家翻落嚟彌勒山郊遊徑啦。鳳凰徑昂皮營地呢度啊，
哦，大狗啲咪唔喐咯。係啊，好啦，呢度法門古道，行落嚟，係跟住行呢度行翻落去，啊，經過法門古道啦。而家啲古道咧，全部鋪滿晒石屎噶啦，好好行。避佢啦。而家嚟到十字路口啊，有啲人住啊。呢度東涌啦，東涌。落車零舍快啊！而家到咗羅漢寺啊！今次嘅難度屬於3星，全程7.22公里，大約3個半鐘頭完成，最高上到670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